Hello，大家好，午安，你哋好嘛？我係好開心啊！喺呢個時候聽到呢個好字係非常之開心嘅。我想請問下，有幾多位朋友係第一次嚟到呢個地方㗎？哇！歡迎你哋啊！係我俾啲掌聲，送我哋自己。其實呢個位置咧，我好多時校務處咧喺午間崇拜星期三咧都喺度舉行嘅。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就係校務處嘅同事 Joey。咁我身邊嘅係我係呢個教職員團嘅團長 Eleanor。係 Eleanor。咁我哋好似都欠缺咗少少嘢㗎，係你哋嘅掌聲啊！多謝你哋俾啲鼓勵我哋，壯我哋嘅膽。咁咧今次吸引你哋嚟嘅，唔知係咪音樂咧？咁咧我哋教職員泳團咧係嚟自唔同部門嘅同事啦，無論咩信仰啊、邊個學系啊、咩性別年紀都歡迎你參加，只要有興趣都 OK。我哋咧逢星期二就練習嘅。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咧係同教職員泳團協辦，仲有係基督徒教職員團體協辦嘅一個嘅活動。係啊，咁我都期待啊，因為呢一個每年先至舉辦一次㗎嘛，咁佢哋都連續成年嘅歌嘅。咁佢哋雖然有咁多唔同之處啦，但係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同樣咧都好喜愛音樂嘅。咁今日咧，我知佢哋預備咗好多首中外嘅金曲俾我哋喎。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哋有請教職員泳團3個人同我哋獻唱嘅。咁我哋就將個時間交俾佢哋啦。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由我哋嘅指揮 Solo， 有我哋嘅嘉賓阿 Ken， 同埋咧都係音樂系嘅同學係 Stephen 咧，係一齊佢就彈琴啦，三個咁去演第一個 item 嘅。請用熱烈嘅掌聲去歡迎佢哋。
The beautiful impossible of love one trust birth, the glorious improbable of heaven come to earth, the mystery and majesty of the miracle nativity. The beautiful, impossible, Jesus is born. The beautiful, impossible, goes starting the night that shines so incredible. 'Tis God's guiding light. The hope of peace, how can it be? A child has come to lead. The beautiful, impossible, Jesus is born.
mountain, the river running by, the sun set in the morning that brightens up the sky. The cold wind in the winter, the pleasant summer sun, the ripe fruits in the garden, He made them everyone. All things bright and beautiful, all creatures great and small, all things wise and wonderful, the Lord God made them all. He gave us eyes to see them, and lips that we might tell how great is God Almighty, who has made all things well. All things bright and beautiful, all creatures great and small, all things wise and wonderful. The Lord God made them all.
主走上在窄路，眾信徒相互勉命經同步，堅守方向至高，憑信念不怕跌倒，同政府新完美創造，全宇宙人滿歌。看信徒無懼逼迫中順利世代，盼我們也可奔走天路。如果得失福氣困災，能發現父神期待，承繼信念延往萬年，同唱頌讚走開。如願當基督精兵常行在窄路，煥發接盼所中繼續同步，從而生火永存，心之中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代同心將福音宣佈。我們有一天都要永別世上，一切仍靠主因學他模樣，上帝國度繼續擴張，人人因光得到永恆，同發現父神救贖，完美了發顯彰。如願當基督精兵常行在窄路，煥發接盼所中繼續同步，從而生火永存，心之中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神太好。如願當基督精兵常行在窄路，煥發接盼所中繼續同步，從而生火永存，心之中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代同心爭眾神恩高，紅日滔滔。多謝晒亞靜好精彩演出。其實咧美麗嘅嘢咧，好想去聽。咁呢啲即係唔係地方咧 ？OK。咁我大聲啲。神，哇！指揮真係好有才華，乜嘢啊？咁咧即係美麗嘅嘢咧，都唔想去停啦。咁喺度咧就好多謝台前幕後嘅表演嘉賓啦，同埋咁啊封神嘅。咁咧其實我哋都有一班嘅泳團嘅 advisors 咧，我哋都好想咧係多謝佢哋嘅。咁咧就係啦，喺熒光幕上應該話喺卡通上面，你哋都可以睇到個名字啊。喺度咧都係好多謝佢哋嘅。
係啦，真係好美麗啊！跟住無論係成個表演啦，即係佢個信息啦，我都非常之中意嘅。嗱咁咧為咗多謝佢哋咁精彩嘅演出啦，我哋Staff Choir咧都預備咗禮物咧去俾我哋嘅指揮啦、司琴啦，同我哋表演嘉賓嘅。咁我哋有請Chris Lau。好，咁多謝晒咁多位。咁其實仲有啲嘉賓同埋嘉賓係成員請就咗先啦。咁咧，因為咧我哋嘅泳團咧好多星期二咧啲members 咧係用咗佢食飯時間嚟練習嘅。咁同埋咧有時有工作緣故，可能就未能出席啦。但係我哋咧好想有啲琴道獎咧係俾。點解咁奇怪4位咧？因為咧係有當中有2位係同分數㗎出席嘅次數，咁我哋有4位嘅 members 咧係請佢哋出嚟去領呢個嘅琴道獎嘅。咁咧就係我哋咁就包括係就請係啦，頭先你已經係喎，你係領獎㗎喎，你今次角色唔係頒獎㗎，我哋咧就請副主席就係咧係 Miss Christine Kwok 同埋 Miss Crystal Lau 出嚟，咁就啱好一人頒2個啦。頒完咧就我哋。除非你哋咧好似 concert 咁 encore 啦，如果唔係啲咪暫時唔使用住嘅。好，咁請影張相先啦。唔知頭先有冇留意當中嘅歌咧係無伴奏演出嘅 The Road Home 係啊，所以個難度都有啲高嘅。咁啊係好多謝每位成員啦，無論係出嚟嘅，我睇下嘅，都係好努力嘅去付出，唔難都係第一位先，係啦。咁咧除咗今次咧係Staff Choir嘅演唱咧，其實我哋係好多謝教職員基督徒教練團體咧辦嘅。咁咧喺呢個時候係咧都去多謝下我哋嘅 X 琴啦。咁當中咧有我哋嘅團長咧係 Eleanor 嘅，咁亦有見到係 Wendy 啦、Tony Rochelle 同埋 Iris 嘅係落嘅 X 琴。咁仲有一班係啦 Advisors 嘅都係唔知喺呢個 PDE 上海團隊。咁或者不如請團長介紹下你哋團體俾我哋認識多啲啦。好啊，就係咧，我哋每
會有今日香港人生嘅 Assembly 有一啲嘅活動之外咧，大家頭先都係啦參與過啦，就係、我哋Sapphire啦，咁都係我哋嘅活動。咁另外一第一咧，我哋就有呢個讀經祈禱會嘅，我哋都主要喺線上進行嘅，咁所以大家邊個 campus 咧都係可以參加嘅。咁另外我哋禮拜三會有唔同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每年都會有呢個 walkathon。咁除咗呢啲大型活動之外咧，我哋都會有live story share 啦，即係早排我哋有專拍安，我哋即係講個sharing 啦。咁另外都會有一啲即係比較生活化或者興趣式嘅活動嘅，即係例如有coffee tasting 啦。咁我哋亦都有搞個社揮春同埋話粉彩等等嘅。咁大家即係記住留意後主啦，同埋即係我哋喺key announcement 嘅活動宣佈啦。咁唔該晒啊！其實咧節目真係好精彩㗎。咁我就知道好多資訊咧，其實你哋成日都收到咧，太多未必留意到我哋活動。咁你哋都可以 subscribe 我哋校署嘅 news 啦。咁你哋就會知道我哋行上咧活動嘅舉行嘅。咁咧就其實你哋有冇留意今次雖然音樂啦，個主題係咩咧？係啦，冇錯啦，就係 Beautiful Impossible 喎。咁呢就講緊咧係。美麗到咧係好難形容咧，無與倫比的美麗。但係點可以美麗咧？其實就係因着好似聖經傳道書所講啦，就係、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啊！係 in His time 係讓一切咧係互相配搭，成為美好。而上帝咧除咗創造世界同埋你同我咧，其實有樣嘢好寶貴準備咗俾你㗎。咁我唔知你有未喎？嗰個咧就係正如聖經所講，佢哋將永生咧係放置喺人嘅心裏邊。可能咧好多時咧，我哋心咧用好多嘅嘢去滿足啦，但係原來都仲有少少位咧係滿足唔到。嗰個位嗰個係咩？就係 eternity 啊，係永遠啊，係永遠嘅生命。咁喺呢度咧，好希望大家都揾到呢個 beautiful 嘅永遠嘅生命。咁啊，祝福大家。咁咧就其實今次咧係我哋阿 Sammy呢個年度最後一次㗎啦，咁所以咧，我都好想請我哋嘅 Acting Head Jackie Dr. Choi 蔡博士咧，同我哋咧有一個感恩禱告啦好，我祈禱之前咧，我都想即係做一次多謝泳團啊，因為咧我咧其實以前都係唱嘅，咁但係咧因為我聽我覺得好滿足啊，即係咧唔單止咧有咁好嘅。今日着得好 pro 啊，係咪？個黑色好似，我就話咧，我睇得非常之好啊！咁都更加多謝咧，就係有呢個咁靚嘅環境啦。我覺得即係音樂咧，其實有好嘅 hall 咧，嗰個呈現咧係好緊要嘅。我覺得好好咧，今日呢個好好 hall。但我覺得最緊要咧，都係有你哋嘅支持，因為咧，即係我哋話咧，如果唱歌咧，如果我哋係想唱歌，我哋不如卡拉 OK，我哋幫個房自己唱啦，係咪？但係我哋想音樂去傳出去就係，即係想有人聽啦。咁所以多謝你哋今日每一位。唔單止我見到有同學仔啦，有同事啦，更加有啲以前唱開關嚟嘅同事啦。我哋話有啲不追嘅同事啦，係嘛？有啲特登翻嚟嘅，有啲喺澳洲翻嚟嘅，有啲喺唔同地方翻嚟去支持泳團。我覺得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因為咧都係嗰句頭先你見啦，兩個男仔10一個女仔啦。當然嗰兩個男仔係好勁嘅，所以頂得住㗎。但係我都好技術邀請啦，其實你今日就喺度聽啦，其實你都可以企出嚟唱㗎。我哋邀請你咧一齊同我哋每個禮拜二咧喺呢度咧有練習嘅時候。因為我覺得咧我自己都感恩啊，今年咧可以有好嘅指揮啦，咁佢令我哋每一次都好開心啦。咁同埋咧我真係覺得我哋會進步嘅，我唔知你覺唔覺得？特別啲舊人可以俾啲意見我哋，係啦，即係有啲進步。所以都趁呢個機會咧，多謝俾啲掌聲，多謝我哋嘅指揮啦，多謝我哋嘅司琴啦，好似每個禮拜二嚟陪住我哋都唔容易嘅。好，我哋要將呢一切咧都以咧祈禱熱情啦，我哋邀請大家一齊去祈禱。真係跟住我哋感謝你啊，感謝你俾我哋咧就踏入呢一個泳團。
讓呢個泳團咧能夠即係成為祝福呢個大學嘅其中一個方向。多謝天父你祝福我哋今日呢個音樂會，讓呢個音樂會裏面咧都能夠即係成為一個呈現啦。讓一班嘅泳團，我哋一年嚟嘅努力都可以咧喺呢度咧去同大家去分享。亦都祈禱咧，多謝天父咧，你都好感恩俾我哋有好嘅指揮，俾我哋好嘅伴奏，以至咧我哋一班嘅泳團嘅團友咧，每個禮拜二咧都好享受呢一份嘅練習，亦都讓我哋咧過程裏面咧都有進步。我相信呢啲一切都唔係必然，都感謝天父嘅。盼望天父你繼續使用啦，使用剛才每一個音符都能夠滋潤人心，亦都使用咧每一個詩歌嘅信息。PowerPoint 嘅圖像都成為我哋嘅安慰、提醒同鼓勵嘅。盼望天父你都祝福我哋在場嘅每位同事同學，讓我哋咧呢個學年裏面都差唔多去完結嘅時候咧，繼續有空間，我哋都整理自己，我哋都有好好嘅休息，我哋都有可以繼續咧去預備自己咧，繼續行前跟遠嘅路。亦都祝福個人啦，可以喺校園裏面咧，好似頭先所講咧，我哋都能夠活出呢一份嘅美好。我哋同心嘅祈禱，我哋同心嘅感恩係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多謝大家。咁我哋好嘅一刻，不如我哋都有個留念啦。咁你應該大合照好唔好啊？唔知係咯，你指揮我哋點樣坐係最靚仔啊？係啊，係啦，大家咁靚唔介意坐前啲嘅，咁上鏡。咁咧你見到不如大五行開始坐定啦。後邊嗰啲唔介意話，應該開到不如直頭坐上頭嗰幾行啦。係啦，咁係正頭先Dr. Choice 嗰個啦。其實我哋有同學啦，有畢業生啦，有舊同事啦，有海外翻嚟嘅，其實都好高興同埋好多謝。歡迎佢哋翻嚟㗎，咁咧就我哋其實係一個群體嚟㗎，我哋唔單止係機構一個群體，所以咧希望咧我哋嘅相片能夠反映到我哋嘅結連啦。大家覺得點樣可以 show 到呢種結連咧？點啊？心同埋我哋整唔同嘅動作啦，依然唔得個埋影咧，你係我哋嘅一份子。Anna 係都我哋嘅同事啊，校長同事做Counseling Ministry 嘅，咁佢影相好靚咯。呢個心心啦，有冇手勢大家想做㗎？C 啊 ，C 代表咩啊？哦 ，Vision Choir 出 Sofa Chapel。